Hello， 大家好，我係設計師聽，今日帶大家嚟睇一睇江門呢個碧海銀湖嘅設計案例。呢個係1100尺嘅3層嘅別墅。我哋總造價大概係90萬，可以完全咁複刻嘅落地。我哋入去睇一睇個設計。入到嚟呢邊，我哋係一個入戶花園嘅。入戶花園我哋做咗好多造景嘅綠植造景。入到呢度有一個做咗一個造型水池啦，配合埋燈光嘅。呢度就係一個休閒區域，我哋擺咗啲台啊、凳啊，同埋呢啲圍邊嘅一啲綠植造景。OK， 我哋入到嚟呢邊。呢個就係大廳嘅位置。大廳位置我哋做咗一個好大嘅落地窗啦。呢個鋁合金嘅落地係一個趟門嚟嘅。呢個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廚房呢個開放式廚房係連帶呢個餐台位置啦。咁使成個空間係睇起上嚟大好多嘅。呢個位置我哋做咗一排嘅地櫃。呢個位置我哋要講一講，就係呢一個好特別嘅呢個採光嘅窗嘅位置。其實呢個窗咧，打開佢咧，佢係可以一個摺疊嘅上翻嘅一個窗嚟嘅。呢個鋁合金窗，所以無論採光啊同埋實用性都係非常之高嘅。OK， 我哋大廳位置係做咗一個呢啲咁樣嘅塗料。呢個係微水泥嚟嘅。屬於係暖色嘅微水泥啦，所有嘅角位我哋都做咗弧形嘅處理。洗手間位置我哋喺呢度做咗一個金屬嘅層架屏風，就隔擋咗呢個洗手間嘅位置咯。但係呢個屏風做出嚟嘅效果係非常之好嘅，因為佢係可以即係如果你封咗實牆嘅情況下，佢係睇起上嚟成個空間係冇咁穿透嘅。咁而家做咗呢個咁樣嘅穿透嘅屏風咧，咁出嚟效果嘅成個空間感係會闊好多、大好多。我哋呢個位置就係做咗一個休閒室嘅。咁呢個休閒室我哋做咗好多呢啲金屬嘅軟裝嘅佈置啦，呢啲層架嘅係。其實主要呢度我哋都係用咗好多嘅呢啲咁樣大型嘅趟窗同埋鋁合金嘅綠地玻璃，咁樣使成個採光咧非常之好嘅，即係非常之足夠嘅。OK， 我哋再上一上2樓睇一睇。我哋呢度樓梯咧係用咗呢個氛圍燈啦，同埋大理石，同埋呢啲金屬嘅地腳線嘅線條去做呢個裝飾嘅。咁加埋呢個玻璃扶手，非常之現代。OK， 而家我哋上到2樓呢個位置，2樓就係我哋做咗2個房間嘅。呢邊就係一個休閒嘅房間啦。咁我哋做咗一排呢個 mini bar 嘅設計啊，上面用咗好多不鏽鋼嘅鋼板嘅層架，同埋呢個造型嘅一個收納嘅酒櫃嚟嘅，非常之特別。因為為咗個採光更加好咧，我哋將呢度咧全部做晒一個落地嘅玻璃窗啦，都係鋁合金玻璃窗嘅，所以一個視野啊各方面係非常之好嘅。OK， 呢邊就係其中一個主人房位置。呢個主人房嘅位置嘅佈局，其實主要都係呢個位置我哋做咗一個梳妝台連書台嘅一個造型啦。呢個造型係連埋一個衣櫃嘅，同埋呢度有啲層架櫃。呢個位置就係主人房嘅呢個床嘅位置。我哋呢個床係做咗好多呢啲咁樣嘅護牆板啦，同埋呢啲不鏽鋼板嘅設計。咁
咁呢度我哋主要係做咗一個無主燈嘅設計嘅。咁無主燈嘅設計，我哋所以喺燈光方面嘅話，我哋喺呢個床嘅懸浮嘅床下邊，我哋做咗一啲氛圍燈啦，同埋床頭背景都係我哋出咗一啲氛圍燈，做一個燈光嘅佈置啦。去到呢邊，我哋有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陽台。陽台嗰度，我哋做咗好多嘅綠植嘅佈置，一個造景嘅，同埋呢度做咗一個小嘅吧台咯嘅設計。好，呢度就係3樓嘅位置。3樓咧，我哋全部係做咗一個房間嘅。我講呢個位置嘅設計就係我哋將呢個趟門啦，後邊做咗一個 mini bar 嘅。就當你打開佢嘅時候咧，佢就會擋住，就好似一個護牆板咁樣嘅效果嘅。OK。跟住我哋將呢個洗手台咧做咗喺外面。呢個洗手台嘅設計就係用好多仿岩嘅，即係仿岩石嘅一個材質，去加呢個不鏽鋼嘅台面，非常之有設計感。咁我哋呢邊嘅床嘅位置都係啦，用咗呢啲護牆板啦，同埋嗰啲微水泥嘅塗料，再配搭埋氛圍燈，咁成個設計就非常之現代咯。我哋捨棄咗呢個電視嘅位置，將呢個位置做咗一個半開放嘅一個屬於係一個掛衣區咯。呢啲位置就係俾你掛衣嘅，下邊可以做少收納嘅櫃啊咁樣咯。OK， 出邊就係呢個位置，就係一個好大嘅露台。呢個露台個景非常之好啊！啱啱就係對住呢條江邊。呢個位置我哋放咗一個浴缸，咁非常之舒適噶。所有碧海人和嘅業主注意啦，想做到呢個設計效果一模一樣嘅，只需要90萬。如果最近有設計同埋裝修嘅需要，可以聯繫我哋。